好，跟住係講 Further Math Excel 啦，2024年 Core Pure 2嘅第8題。呢題咧就問你 matrix 嘅，俾咗個 matrix 你。第一樣嘢叫你揾 inverse function，即係 a 嘅負一啦。咁咧，呢題好明顯係考你用手去揾呢個 inverse function 嘅，因為 inverse function 咧 calculator 係做到嘅，但係如果有 unknown 嘅話就未必做到。佢呢4分就考你點樣用手去揾咧。好啦，咁首先啦，我知道 A 俾咗你啦，咁我哋要揾 inverse 嘅話，第一樣嘢要揾咗個 determinant 先 ，determinant A 啦，逐個揾啦，1、2、3啦，我哋用個3先，3後邊嗰楷就係1、3、1、6啊嘛，跟住就減1，剩翻1K 6啦，之後再減1啦，剩翻1K 3。OK， 跟住3呢度就係6減3減1，呢度就係6減 K 減1，呢度就係3減 K 啦。好，3乘以3嚟嘅呢度，再減翻6，再加翻 K 啦，減3加 K， 9減6減3冇咗，即係得翻2K 啦。好，跟住我哋要揾嘅係 minor 啦。呢度 minor 就係左上角係3啦，咁我哋整翻嘅數就1136啦，跟住隔離就係1K 16，再隔離就係1K 13。好，下邊如果你撳住咗個1嘅話，剩翻1-136，1-136啦，3-1K 6，再隔離就係31K 3。下邊撳住個 K 就係1-1，1-1-1-1啦。下邊就係撳住個3就係31-1，之後撳住個6就係31-1-1。好啦，之後就撳計數機啦，1乘6減3即係3，呢度1乘6即係6減 K 啦，下邊就係3減 K， 呢度1乘6係6啦，再加翻3係9，呢度18減 K 即係加 K， 後邊就係9減 K， 之後就係1乘1，呢度2啦，呢度3加1 4啦，3減1就係2啦。好，呢個就係 minor 啦。minor 之後咧，我哋會轉去做 cofactor 嘅。cofactor 咧，就係補翻啲正負號俾佢啦。跟住就係3啦，-9 2，之後入邊補負就係 K 減6啦，18加 K 唔改變，呢度係-4。好，之後就係呢度唔改變啦，後邊改變就係 K 減9啦，呢就係2啦 ，ADJ 啦，咁就係基本上將佢個排序改一改，即係3K -6啦，3減 K -9， 18加 K，K 減9， 2 -4同埋2啦。跟住咧，我知道啦，原來 A 負1咧就等於一個 determinant A 啦，乘翻 adjacent A 嘅，咁即係1，我哋上邊計到嘅係 2K， 1/2K 啦，再加後邊嗰嚿嘢3K 減6啦，3減 K -9 18加 K，K 減9 2 -4同埋2。好啦，咁就做完 part A 啦。好，跟住去到 part B。part B 就 determine 啦 ，simplest form in terms of K， 問你個 coordinate of point whether the point intersect 啦。如果 intersect 咧，即係話俾你聽咧係一個 solution 嘅，係有 solution 嘅，仲應該 unit solution 嚟嘅。咁點樣揾咧？可以做嘅就係 part B， 抽翻條線落嚟先啦。我哋知道係31K 啦，31K，跟住就113，113。
之後就負一一六，負一一六啦，跟住就 x、y、z 就等於個數係，我知道係316啦，係咪？316啦。好，我哋轉一轉個位啦 ，x、y、z 就等於將嗰個轉咗落嚟，係咪變成一個叫做 inverse A 啊？inverse A 我頭先揾咗啦，即係 2k 3k 減6啦，3減 k 負9 18加 k 減9 負4同埋嘅。咁我哋要揾咧 A 留咗316啦，係。咁我哋逐個揾啦 ，x 先 ，x 就1/2k 呢度。3乘以3減9乘以1再加2乘以6，我用計數機幫你。3乘3減9乘1再加2乘6，呢度係12嚟嘅，咁即係6/k 啊。好，計 y 啦，1/2k。好，難少少啦，3k 減6啦，加18加 k 減4乘6，即係1/2k。3k 減18加18k 324 ，OK， 18約咗 3k 加1變4k 啦，4k 除以2即係2k， 減24除2即係減12，下邊變成 k， 就 set 啦，照抄1/2k 啦，3個3減 k， 再加 k 減9，再加2乘以6。即係1/2k， 呢度係9啦，3k 加 k 減9，再加12。好，9減9冇咗，負12就除咗2就係6啦，負3k 加 k 就負2啦，負2除咗2就係負1，即係負 k 啦，呢度下邊係 k。好，咁我哋就答翻題啦。Point of intersection 就係6/k 啦 ，y 就係2k 減12除2k， 後邊就係6k 除2k 啦。多謝大家收聽我呢個 channel，記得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啊！